然之後到最後咧就係、我哋究竟要着啲乜嘢嘅衫啦？即係我哋平時打扮啦。有冇聽過紅粉飛飛？即係咧嗰個人行桃花，喂呢塊面色咁紅潤嘅啊，肯定係拍拖啦咁樣。有冇聽過人哋咁講？咁所以我哋先要避開一啲太過死氣沉沉嘅色先，因為咧依家咧我哋嘅社會咧已經 train up 到我哋戀愛係咩顏色？粉紅色咯，就咁簡單嘅啫。咁所以咧，男男女女都好，即係你着一啲叫做紅紅地啊、粉紅啊，即係呢啲咁嘅色咧，係真係有助戀愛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係嗰期咧出去真係要識異性咧，着少少粉紅嘅，即係一啲衫咧嗰個折射啊，即係個光嘅折射咧，打翻去，喂紅粉飛飛咁咧，好靚嘅，咁就令到人哋咧唔知對你嗰個第一感覺，即係好想同佢戀愛喎。真係紅色咧，好 sharp 啦，好 passionate，你會聯想到咧紅色咧係好有生命力、好有火啊！你明唔明？即係因為咧，你要記住拍唔拍拖係嗰一下嘅熱情碰撞啊，好有 spark， 好有火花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你先至會撞啱嗰個人嘛。唔使理究竟係咪喂，我係咪咩身強身弱起火定係忌火啊咩嗰樣嘢？我哋係以一個叫 function 為主，你唔好話着衫啦。其他嘅 brand 啊，即係一啲叫大公司裏邊 brand 咧，佢其實用緊顏色去影響你，但係你唔知道。不過呢啲我喺會員頻道咧，我會分享㗎。呢啲同少少嘅心理學、神秘學咧係絕對有關係嘅。